Hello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CGC 嘅 channel。今日繼續玩呢個 Minecraft 嘅重返系列。所謂事不過三，咁就不厭其煩再講多次啦。因為係第一次拍片剪片啦，希望大家可以俾啲意見，我會虛心領教，努力改善，俾好嘅效果大家。唔該晒大家。咁如無意外嘅話，之後每一段片都會有一個有關廣東話嘅小知識，或者係與廣東話無關嘅小知識，例如係有關小動物、遊戲、人體方面。不過要事先聲明一下，該知識並非係100%正確，如有錯誤，麻煩留言更正。就係咁樣啦。哦哇，係鑽石。6粒，唔錯。好，到底，返歸。去揾動物。今日嘅知識係海賊。當海賊瞓覺嘅時候，佢哋會拖住彼此隻手，呢種行為被稱為 rafting， 目的係防止佢哋喺海浪中飄散。海賊仲會用海藻將自己纏起身，確保佢哋保持穩定。咁樣就可以安全漂浮喺水面上休息。
好，咁呢條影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、俾 like 同埋留言，俾啲建議我呢個新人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